哦，鏡頭有啲霧啊，啲水氣。我又係呢個生活小知識。咁咧呢兩對襪咧黑色噶嘛，兩對黑色襪其實就唔係一對嚟嘅。呢個係粗啲嘅、闊啲嘅，個質地唔同嘅。呢個係幼啲嘅。咁呢兩對黑色嘅襪啊，唔同長度添樣。咁咧，我建議咧買呢啲咧底衫褲啊、襪呢啲咧，全部買同一樣色。咁咧，或者係只係兩個色，咁嚟用嚟襯衫嘅。咁我嘅色咧就係卡其色、灰色同埋黑色。黑色其實好多都唔係我偷我老婆嘅啫。咁咧，咁我只有3隻色啦。咁身上面咧，褲咧都係同一隻色，卡其色。咁咧就，咁你就可以慳好多時間啦，同埋唔使襯咯，一早襯晒嘛。咁亦都唔使好多時間去要思考，要諗點樣襯啊，點樣湊翻到一對啊！哇，呢啲襪就好煩噶，下下都一對先夾埋一齊咁樣。生活小知識。